好，咁我哋咧今日咧就請到另外一位嘉賓上嚟我哋嘅台度啦，就係有阿 Lawrence 梁建恒。Hello，係，我真係嗱，首先我好耐冇同你即係合作啦。我哋係冇一齊做過節目添，我哋喺同一個節目入邊，喺同一個節目入邊，但係我即係我哋哋曾經喺同一個電台入邊。我又好亂啊！你到底係邊個電台啊？去去邊個電台做過啊？我所有電台都做過。你有做過佢個電台咩？有。係咩你太細個啦，你係啊，你上次嗰邊係佢先至太年輕。你太年輕啦， N 年你前做過一個同另外兩位主持人，我諗佢聽未聽過。因為我即係你做緊嘅嗰個電台咧，都有好多首噶嘛。講得嘅咩電台名？都講得。唔係即係咁問啫，我驚我美加華語我都做過，唔夠你玩咯呢啲咪。係啊，美加華語係大海時做過，但係我同佢做嘅咧就係新記，係咯，係啦，嗰陣時候咧佢都仲未做主持，未係啦，咁樣話未做，你都仲係我 overlap 咗一段時間，係啦，我記得嘅。哦，應該我哋認識嘅時候未做，咁但係我哋認識嘅時候咧，我就陀住大仔嘅，係。所以我啱啱一入到嚟嘅時候，問個仔幾多歲，係啦，咁我就知我識咗佢幾多年。哦，咁啊揭曉啦，就16年啊嘛，嚟緊17年咯，陀緊嘅時候啊，陀緊啊，係啊，其實幫我哋17啦，咁應該係係啊，係啊，因為陀緊啊嘛，嘅時候，陀都要陀，識於微時啊。好微，係咪要講下啲回憶殺？冇啦，呢啲悶親人啊！但但係我哋咧，大家都差唔多年紀啦，咁都開始步入。而家咧，其實網上面好多人都會講，我哋曾經都有一集節目都講過嘅，不過好似係咪未出啊？中年危機應該未打 pickleball 啊嘛，係啊，打 pickleball 玩 high rocks 嗰啲。我決意唔打 pickleball，就係證明自己未步入嗰個年紀。咦？你打咗未啊？你進入未啊？煲托時候打咗。係啊，你進入未啊？我依家係做啲比較劇烈嘅運動。哇！例如咧，我係翻去細個嗰時，即係我好細個時候係中意踢足球嘅，咁後尾就打籃球，咁然之後即係當然籃球都好劇烈㗎都。咁但係依家有翻去踢足球，咁但係我就係踢啲50加嗰啲，雖然我未到。即係我就 underage， 而佢特登放大呢個字，唔係未到，係啦，我未到。咁個原因就係，即係你會有優越感啊！你會覺得，誒，我好似仲係好 fit 喎咁樣，即係仲因為人哋唔 fit 咯。因為你係奸茅啊嘛，你都未到50，你走去打50加。唔係，佢係 underage 係允許你有幾個 underage 嘅，即係我係 match 到，即係我又可以係，即係佢唔係話10歲 underage 啊嘛，佢係講緊係差少少50歲嗰啲啊嘛。但係又咁講，因為你其實無論係打籃球又好，或者踢波又好啦，其實都唔係淨係劇烈嘅，直頭係好暴力添㗎喎。定係你哋嗰啲去到嗰個年齡層已經大家好禮讓。我哋嗰啲係叫養生籃球。有聽過有。養生籃球。你都有份打嗰扮嘢。都比唔係有幾個比較後生啲就冇咁養生啦。咁但係我哋基本上都係嘅。係基本上我哋5步之後已經係收步啦嘛，已經。係已經褪咁樣。你驚收唔切啊？即係同你部車舊咗咧，個 brake 咧，你要耐少少，你要早少少得 brake 嗰啲咧。係啊，咁即係都係講緊呢個話題咧，令我諗起咧，我尋日睇 Real 喎，你知你睇咗 Odyssey 未啊？未，我都好想睇嘅。咁跟住你知而家成個 Instagram 都係嗰啲即係嗰啲演員喺度做緊呢去呢個平台去嗰個平台。咁啊有一個訪問阿 Matt Damon，咁佢就話，因為原來佢哋拍即係 Odyssey 係嗰套即係好似古裝片咁樣希臘神話片咁樣啦。咁佢哋全部都古裝片，我感覺係嗰啲 V 運啊，唔係有啲都要咁樣嗰啲係咩？千軍萬馬嗰啲，公元前幾年嗰啲喎。呢啲係古希臘嘅古裝片。咁咧佢咧就係着，佢話因為佢哋拍咧全部都着涼鞋啊或者拖鞋噶嘛，因為佢哋係冇正常鞋着噶嘛。咁嗰個主持人咧就問佢啊，你咧成套戲拍咧都要着涼鞋喎，咁你覺得即係會唔會好容易整親啊？點樣咧咁樣？你估下佢答咩？Matt Damon 啊 ？Matt Damon。英文咧一定係答。係咯，唔該晒你。難道講中文？我驚佢用中文答你啊！咁你錯唔係咁嘅。你覺得佢覺得即係咁你話整親，佢話都唔係一個最大嘅問題。佢話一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佢話原來佢哋即係有一堆都係嗰個年紀嘅演員啦，巢咗皮啲腳趾。唔係，佢話腰背痛。
因為咧冇 support 着住係啊係啊，哦，你唔覺得呢腳踭痛啊？係啊，腳踭跟住就會導致你一定痛啊係啊，跟住就腰背就開始痛㗎啦嘛。 compensate 咗啊嘛，嗱係啊你一聽 compensate 你就知你就知咩？細個時邊知咩叫 compensate？因為你唔覺得以前即係後生嗰時真係踢拖就咩都做到㗎啦嘛？唔係即係好似我依家踢波咁啦，即係即係以前係人字拖踢波。OK，我講翻我第一場，應該係2年幾之前，我再一次翻足球場啦。係。咁我當然我個記憶個腦仲係喺我多年前大學時期啦，咁樣。咁我大學時期梗係哇個波嗰度扯用乜嘢？伸隻腳就到咗啦，唔知咦伸極都未到嘅，隻腳短咗，踢空氣係咪喺度？冇理由㗎，身高冇少到喎，咁隻腳都係咁啫。即係你會發現，咦點解硬係望到 reach 唔到咧咁樣？同埋你會覺得老花，又或者個波飛過嚟啊？唔係，你應該接到咁樣控球咁樣。嗰個係 more than 距離咁嘅。唔係，或者佢個即係筋骨冇咁柔軟啊。係啦，咁所以你咪去唔到個位咯。 Exactly。咦？你似乎未體會到喎。我都未踢過波。唔係扮，佢係未知啫。佢未落球場，就快啦，係咪？未做測試，即係我阿爸咁，我身體好好啊，因為我冇做身體測試。係啊，我一日唔體檢，我嘅身體都好好。我哋一定係健康嘅，咁即係嗰啲，即係當然佢健康 OK。去打過咁樣，即係好似個波飛埋嚟，你以往你會覺得，且我即係咁個波球速，我一定接到啦。係啊係啊。後尾你發現，咦，原來唔得㗎喎，月球咁遠嘅。即係你嗰啲會有個 difference 咯，但係後尾你慢慢操翻就冇去到月球咁遠啦，最多都係外太空邊皮啫，SpaceX 咁遠啫，嗰個位咧，即係嗰啲位咯，即係你，但係你會慢慢因為年紀你冇得唔去 adjust 自己嘅打法咯，或者係即係個處理方式。但係因為年紀，所以你刻意 pick up 翻呢一個運動，去諗住 keep 翻。因為年紀，唔使刻意咁提。任何年紀都應該係有 keep fit 嘅，咁但係通常去到呢啲年紀就即係會容易啲。我諗個 purpose 唔一樣。即係以往我踢波係即係開心，即係當然依家我都係開心嘅，我都係揀一樣我自己開心中意做嘅嘢去做運動。因為好似我點解中意踢翻波，係因為我唔中意跑步，但係我覺得我需要練氣啊，即係去跑步啊，都要健康翻啲啦，咁樣係咪？係啊，因為即係我唱唔到，有某啲歌我唱唔到，即係之前即係細個仲可以，你會覺得好容易，即都唔係音嘅問題，係嗰句啊，一句你都唱唔晒。哇！但件事點解即係都唔好講話不吐不快嗰隻啦，即係其他歌我一份點解一句都唱唔晒？點解中間要換氣嘅咧？咁樣咁你就發現原來自己嘅肺活量差咗好多。但係我覺得跑步好悶，咁係好悶嘅，即係我係唔係好中意做 repeat 不斷 repeat 嘅。即係你都係唔中意游水，即係譬如有啲人話練氣游水都好好噶嘛，同埋有冇咁傷你？唔係我 OK 嘅游水 OK， 但係我係好懶，又要沖涼又要咩？即係你游就游10分鐘，你去啊加換衫加嗰啲嘢用咗你個幾兩個鐘咁樣，即係我覺得好唔 efficient。咁啊足球換件衫快啲啊。係，咁你有冇一個 moment， 即係除咗踢波嗰下啦，即係你係即係可以 realize 自己係咪就係因為唔知係唱歌，定會唔會有一個 moment 你覺得啊，咦好係喎，真係一個中年或者中佬咯咁樣。嗱，我哋講重複 emphasize 我哋講錯嘅，因為我哋都覺得我一路避開佢，不斷喺度提中佬啊，中佬。因為女人咧就，我覺得 reach 咗40至40，即係過咗40之後咧，係都有一下你會覺得自己好似有少少斷崖式嘅下降。男仔我覺得會，因為咁講可能毛病會多咗。毛病啊？即係身體上嘅毛病，你嘅意思係？係啦，就係嗰啲精神腰酸嗰啲輕頸啦，嗰啲輕頸。個去到40歲，你都覺得，我都好似入咗廠執一執咁樣嗰啲。即係你會聽到你呢個 age 嘅人，你都講，即係例如，我脊骨可能有啲問題啊，即係骨刺啊，有啲人個膽有問題，有啲個腎有問題啊。你曾經都我都係咯，我都即係接受過手術啦。冇膽死女咯。哦，係咯，即係你會發現，原來呢個 age 突然間大家都會嗰啲問題會飆晒出嚟咁樣。咁啊係嘅，都啱嘅，即係你身邊啲人都開始有。即係就算你 mentally 你想你自己幾唔承認呢一個 age 都好，或者係咩都好，咁但係。即係嗰啲身體嘅嘢就會飆晒出嚟咯。
好誠實嘅，其實真係，即係佢又會話到俾你知，嘴上說不咁。係。係啊，咁其實你即係喺你嘅事業上，而家都有一個轉變啦。係啊。你覺得同你其實你危機有冇關係？啲觀眾知唔知我原先係嘅乜嘢？我都唔知你原先做咩，你就點同我講轉變？講 background 冇 background check 嘅我哋呢度。咁你做電台做咗幾耐啊？我啱啱計過其實我啱啱電台嚟翻嚟。18年咯，我08年。但係你一入嚟唔係做主持啊嘛，咁做主持咧，係咪你好快就已經轉咗？我唔係好記得。1年到咯。1年到你就已經轉入由幕後就變咗幕前添啦。唔係，我係因為我識講國語，咁嗰時其實好少。其實自始至終，好似我冇記得邊個原先係 operator 入咗節目部。係少嘅，呢度少嘅，係少，呢度少嘅，香港可能會有啲，係啦，香港會有啲，但係呢度就少嘅，咁只不過係我係同埋我好彩嘅，即係呢度 career path 咧，廣告基本上已經係最後嗰個嘅 career path，即係你可以做嘅最後一樣嘢嚟㗎嘛，因為廣告當年廣告係要你要 train 到你好成熟先至，你識用聲啊，你啲 face 啱晒，先至可以俾你錄廣告㗎嘛。咁但係因為嗰時，而家係有把口可以錄㗎，有聲就得㗎，有聲 AI 都得㗎嘛，已經啱，係咪？咁所以當年我係因為我識講國語，咁所以就冇國語人，咁突然間就其實個個台都係咁喎。即係佢國語由國語開始嘅，由國語開始嘅。但係你直頭係做一個國語。用國語嚟做住錄廣告啫，錄廣告先，即係就發覺，咦，你把聲過咪都 OK 喎。唔係，其實佢哋知嘅，只不過我係由訓練班開始噶嘛，只不過當時就冇贏，咁跟住就喂，你做唔做 operator？你試下啦咁樣嘅。咁你係最新電台工作，咁所以就做住先啦。我細個就係即係我同翻啲人講就，我係攬住心機瞓覺嗰啲人嚟。哇！即係你一心諗住入電台嘅。嗰時係。咩崗位都做住先咁樣。係啦。有機會做幕前。係啦，咁我覺得 operator 都幾有趣啊，入去學下咁樣。都好嘅，即係你其實由 operator 開始做咧，係會明白聽晒所有節目。係啊，即係你會知道原來呢個主持人佢有啲咩嘢好啊？呢個主持人有啲咩嘢叻啊？又或者點解你就唔講唔好？我以為第二句就話啊，呢個有啲咩唔好啊？有啲咩叻啊？做嗰個台唔可以唔係直接唔係應該係咁講。我哋呢啲出嚟行走江湖嘅。點都要留少少餘地，都仲會見到嘅嗰啲人。係啊，仲有包袱啊，佢仲有。唔係啊，咁你學唔好嘅嚟做咩咧？唔係你會知咯，學習你會知。即係你咪你唔好嗰啲就洗咗佢啦，唔好記。即係如果你係要學，係啦，你學嘢你就梗係呢個人好嘅係呢啲。如果鬼世界嘅啫。好。所以咪轉行咯。係。咁啊電台啦，做咗10幾年。10幾年。毅然轉行啦，好啦，俾你講下轉咩行啦。有冇大家住第5區嘅咪咁先？係即係好多人問我呢個問題嘅，即係我相信我一話辭職，我喺公佈咗話我辭職唔再做電台。咁你做咩啊？做咩啊？係啦，好多人就問，但係其實有好多人都話你係咪參選？嗱，係咪咧？我都話㗎啦。係啦，個個都係㗎咯。好多人參選，咁有人問我點解嘅？咁我係即係咪後或者好現實咁講，其實喺加拿大做 media 呢行，大家都會知嗰個生存空間幾咁狹窄啦。係啊。又或者做到最後呢幾年嘅時候，其實我不斷都係講緊，依家嘅電台其實係做緊一個 service 嘅，我哋唔係做緊 media。因為 media 你係面對所有人，但係如果你個 media 慢慢收窄到去一個特定群體嘅時候，你就係變咗 service 呢一班人。係。即係我會覺得，即係無論邊個台都好啦，我哋都要認清一個現實，就係當你睇到你做 show 台下嘅人嘅年紀嘅時候。打緊 pickleball 啊嘛，係睇緊 pickleball 啊！唔係啊，有個台都會搞緊 pickleball 嘅 event 嘅喎。即係你冇得唔去認清呢個現實。咁但係即係當然佢有佢存在嘅價值嘅，我成日都會覺得。咁因為你始終都有嗰班人啊嘛，都有嗰班受眾喺度。係啦，咁同埋即係有時我又會覺得係會有新人加入嘅，因為好似我咁。我會慢慢去到某一個即係年紀嘅時候，你就覺得以前我聽英文好開心啊咁樣，即係有少少。你依家聽呢個字，你覺得好似好老土，叫落葉歸根啊。以往即係父母叫落葉歸根，即係佢哋就會翻返自己原居地啦。但係依家嘅所謂落葉歸根，可能大家就話我都想聽翻啲我 mother tongue 嘅嘢喎。係。即係你會唔會即係有時你都會覺得
睇得多英文嘢，我都會有間唔中想聽翻啲中文嘅嘢。咁所以其實可能又會有一班以往就可能即係以往成日都聽㗎啦。你做電台 sorry 我淨係聽英文嘅。又唔係啊，其實咧近呢幾年係多咗sorry 我唔聽電台嘅咁樣，佢直頭係連英文電台都唔聽啊。係啦，我唔聽電台。係啊，跟住我想出咪播歌咯咁樣，即係譬如你有 Apple Play 啊嗰啲。但你聽咩歌？咩歌都聽。唔係最後咪又係嗰堆陳奕迅啊、容祖兒啊。唔好意思講你聽，暴露年齡系列咁，所以其實即係我會覺得係有新嘅人加入。咁但係你都不改某一個特性，就係你要去 serve 呢班人咯。即係例如，即係你諗個節目嘅時候，我以往諗個節目就係呢一班人會需要啲咩嘅 service 咧？即係例如我諗個節目就係佢哋可能冇乜時間去聽新聞嘅，或者佢好想知 local 新聞，但係佢又唔係好知個背景啊。咁你咪幫佢去解答呢啲問題。咁即係呢一樣嘅 service，我覺得係仍然有佢嘅生存空間嘅。咁但係個空間會細咯。係咁同埋，即係慢慢都會收窄㗎啦，咁樣。係啦，另外一個空間就係好現實，就係如果呢個空間細嘅話，咁你點樣喺 financially 去 sustain 到咧？咁你 financially sustain 唔到，咁你都要諗好多好現實嘅問題㗎。咁所以就會令到越來越多人去轉行。其實咧呢個問題唔係淨係講緊加拿大嘅華人媒體啦，你其實喺香港嘅傳統媒體都係面對緊同一個問題㗎。係，但係即係佢嗰塊餅本身大啲，大啲咯，係啊，可能會餅細啊嘛。咁係，即係已經係餅碎，你仲要再喺啲餅碎入邊再去揾咁即係令到你可以利用呢一啲嘅空間去生存嘅人，咪會少咗咯。咁所以你就你諗咗幾耐呢個轉變？唔係，其實係不斷上一屆已經不斷有人係灌輸呢一種思維，你試下啦，你邊個人灌輸啲？都人，即係身邊好多人係咩？身邊人咯，我試過有一次，我係喺個 supermarket 度行，咁但係其實呢個都係近一兩年嘅事，因為我已經做咗呢個節目，咁啲人就會覺得你可能都係即係可以行下時事啊，或者係政治類型嘅嘢啊咁樣，即係佢哋就已經開始話你會唔會諗啊咩啊咁樣。即係啲素未謀面都會問聽眾咯，係咯，即係佢可能喺超市見到你咁，跟住就問你有冇興趣去參選啊咁。咁同埋即係因為我啱啱講啦，其實電台又係即係我覺得後尾我已經慢慢發現，其實呢一個行業喺我哋呢一個嘅社區入邊已經係一個服務嘅行業。咁與其係咁，不如嘗試一下真係攞政府資源去服務佢哋啦，或者係更加直接咁去服務佢哋。又俾你聽到喎，即係服務。我都係個主持人嚟。係服務，呢個又係服務嗰人。係。即係更加多人可以受惠。係啦，咁啊同埋即係我會覺得其實依家政府好多 funding 嘅。咁但係即係點解唔用嗰啲咧？嗱，其實依家電台都會搞好多活動啦。係啊。咁但係嗰啲活動你要去邊度揾錢？你就要揾啲 sponsor 啊，係啊，係揾客咯，廣告商啊。咁但係電台都要營運成本㗎嘛。咁即係有好多好多嘅嘢。咁而如果你喺政府嗰啲 funding，或者你喺政府入邊可以去推廣某啲嘅嘢，咁其實都某程度上可以做到以往你喺電台想要去幫個社區嘅嘢。咁所以都係。係裸辭喎，即係裸辭去參選，其實係咯，搏一鋪喎而家。風險，你有冇做過風險管理嘅計算？唔係咁講，我相信依家所有嘅電台 DJ 唔做 DJ 都唔係叫裸辭嘅，係暫停。又要定義下裸辭係點樣？OK，裸辭就係你所有嘅 financial income， 即係嘅 financial resources 都係喺嗰份工嗰度。哦，咁叫裸辭。但係其實有邊個電台主持所有嘅 financial resources 都係嗰份工？得幾可能好少，但係嗰幾個 full 都 time 有其他 resources， 即係真係 full time。哦，即係你有好多去咗俾佬咁樣嘅。你成日都係男嘅，你都會有其他嘅，你都有其他嘅。咁但係即係當然嗰一件事，即係例如以往我喺平時見到唔係咁嘅喎呢件事，又或者你聽到某啲嘅即係節目又好，或者講某啲嘅講法，你會覺得呢樣嘢唔啱。然之後我以往就會講，我聽日喺節目講。咁我唯一嘅區別就係我今時今日我冇得講喎，我聽日喺節目講。咦？你可以喺自己嘅 social media 講咯，好多人中意咁噶嘛。可以，但係 social media 係另外一個生態嚟。不過係，即係呢個都有啲係難搞嘅。即係做開大眾媒體嘅人，唔係有幾多個真係可以適應到即係社交媒體嗰個生存空間。因為即係我哋始終
無論你個底線幾低，你都有少少底線噶嘛。咁即係你都會即係 base on一樣嘢，我要即係講啲嘢係有公信力啦，或者我講啲嘢係即係起碼即係正確啦咁樣。咁但係其實依家社交媒體你要有啲人，我明知嗰樣嘢唔啱，但係我講出嚟，因為會有 hit rate。我最近睇咗好多嗰啲短片咧，我今日睇個短片，我今朝早我睇其中一個短片，我就睇點解佢我唔知佢特登係咩啦，佢就話佢買咗一部全新嘅二手車。咁你一聽全新，都啱嘅，係啦，但係啲人有 question 啊，咩叫全新二手車？咁佢咪有留言咯？係咁佢咪有咩？即係我唔覺得嗰個人會咁低能去犯一個咁樣嘅錯。但係佢哋就刻意，即係你如果要經營呢啲嘅短視頻，你就喺成個短視頻要特登要去插少少俾人哋去留言話你錯嘅嘢。咁但係呢樣嘢唔係我哋會做嘅，即係你擺唔低嗰條底線。咁你做呢個轉變嘅時候，咁同你嘅枕邊人，咁係咪佢有冇覺得好似又薄咗啲喎？定係佢會覺得唔係啦，你而家唔做幾時做喎？咁樣咧？我覺得我哋升到嘅。即係所有嘢都升。我以為你踢緊間公司呢個名，我遲咗即係個咩都講緊咯。升到，係啊，升到，即係兩個號升。OK 嘅。咁我哋講下枕邊人係邊個？你如果唔係又話我哋聽係喎，又唔知喎。使乜出相咁樣？係一格仔相咁樣。一格仔咁樣，即係我哋兩個都係做電台啊嘛，胡彥欣啦咁。係啊。因為電台嘅。喺電台識嘅，唔係我知係呢個即係辦公室戀愛，又唔係嘅。我哋冇同時間，我哋冇同時間做過任何嘢嘅，好似冇埋嚟呢啲咪又係咩？冇同時間做過任何，但係同一個 office。跟住好想留言話冇做過乜嘢啊？幫緊你啊，下邊度你係咩啊？咁係咩啊？講清楚啲好喎。即係總之冇同節目，即係冇。一定冇，一定冇同節目，一定冇。但係一定有同 show 啦。點可能冇同 show 啫？唔係同一個 show，你唔同一個 item。唔係，但係總之你同一間公司，即係同一間公司嘅，同一間公司。但係就唔同節目，就好少去合。公司係好刻意地避開你哋，好似兩個同事同時間擺埋一齊。唔係咁，你哋係開始咗先，定係公司即係知道你哋係一對先至刻意拆開你哋定點樣？唔係，我同佢喺埋一齊嘅時候，我當時仲未喺節目部嘅。哦，咁早啊？係啊。即係就係你做緊 operator 嘅時候。當時係啊。點樣 touch 啊？不如講下。所以其實我成日覺得大家要識即係呢個三 C 產品。三 C？你哋有冇試過叫男仔幫你哋去？我部電話唔識整啊，咁樣嗰啲有冇？我識男仔嘅時候，我都未有電話。都未有。唔係點會冇電話？唔好玩啦！係電話，唔係仲係換機。嗰個係咁，咪係咁樣嘅啫。換機學年代已經遲啦，換機學年代。換機學年代。我中學尾先有電話嘅喎。係咯，就係咯，嗰個咪咩 Nokia 嘅唔知咩3210啊。係咯，嗰啲咯。貪食蛇嗰啲啊。嗰啲打出打入嘅啫嘛，唔通你話教我打？唔係嗰啲可以借電話咯。嗰啲就但係後尾去到智能電話，咁我過到嚟都唔係好。都近代嘅事啦，都唔係上個世紀啦。係即係我講緊我初戀嗰啲啫，sorry。唔係講緊即係溝仔又去翻好遠嘅年代。咪即係最緊要咧，就要識。你要識啲嘢咯，即係例如你喺呢邊，你可能識得幫佢換下燈膽啊，咁嗰啲嘢咯，即係或者整下車啊。即係台灣術語嚟嘅，即係computer 啊、cell phone 啊，即係嗰啲 C 咁嗰啲嘢。仲有一個 C 係咩？卡唔記得，唔好問呢啲嘢。搞錯嘅，你 IT 人嚟㗎嘛？因為我讀 IT 嘅，但我唔係好奇怪嘅，我讀 IT 唔係因為我中意 IT。我讀 IT 年需要讀 IT。啱一半，係因為我覺得 IT 好有呢個需要，但我電腦唔叻嘅，即係 compare 到好多人，我電腦係完全唔叻嘅。讀完都唔叻嘅。叻咗啲啦。咪唔叻先要讀啊嘛。係啦，叻咗啲。夠幫人整電話咪得咯。叻咗啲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嗰樣嘢好緊要，咁所以我咪學咯。同埋我會覺得，因為我細個都係嘅，我覺得任何嘢都有 logic。你明咗個邏輯，你就會學到嗰樣嘢。咁所以我就覺得，既然我乜都學得㗎啦，其實你明個邏輯咪得咯，咪即係挑戰自己嘅。有少少細個嘅時候已經覺得我挑戰自己，我自己渣我學嗰樣。咁所以當年就係Amy 唔識得，即係有啲嘢唔識，扮唔識。
或者佢應該真係唔識。佢真係，其實我覺得佢你識佢個人，你知佢唔識扮。佢應該真係唔識啊！我都覺得。係啦。咁就向你埋手啦。唔係佢，唔係 OK 嗰日做 RB 嘅，其實做緊 RB 嘅。講 detail 係啦，做緊 RB，咁只不過係 RB 4個鐘冇咩講噶嘛。咁所以就有合作咯，所以咪就係點會冇合作啫？你有冇合作？可以咁講，即係都會係同埋公司做過咩咁，然之後咪幫佢，咁然之後後尾慢慢了解，咁然之後我就覺得哇呢個女仔又好真 OK 喎，點用啲乜嘢？用啲咩形容詞？唔係，我覺得好善良，呢個係真。即係佢係一個好善良嘅人，同埋當你同佢傾偈係冇壓力嘅人。即係因為我好驚同啲人傾偈好有壓力嘅，同埋佢好 positive 嘅。呢個去翻嗰個問題就係話，當你做任何嘢嘅時候，佢都向好嘅嗰方面去諗。哦，咁所以佢覺得咪試咯，有乜所謂啫？係咯，咁就算無論個結果係點，你贏咁梗係最好啦。你有一個，你會成為一個即係新嘅自己啦。咁樣輸其實你都係一個新嘅自己嚟，因為你都喺個咗呢件事。係啊，喺個過程之中咁樣。係啦，所以我以前可能會話學咗啲好嘅嘢同埋好嘅嘢，好嘅嘢同叻嘅嘢，係好嘅叻嘅嘢咁嘅。咁即係慢慢其實係感染到我嘅。咁當時 RB 你已經即係佢已經係一個知名嘅主持人啦，係喎。咁你就係啱啱入行啦，係啊。咁佢嘅資歷又高過你一截啦，咁樣，係啊。點樣升啊？呢件事都升到係咪都升到？繼續聽啊！冇㗎，你同一個人傾偈，其實你傾落你就會知道係你即係傾唔傾到咯。即係佢。你會覺得唔知啊，即係嗰樣嘢好得意嘅，因為你話係咪即係我哋兩個嘢一開始我哋兩個傾嘅嘢已經係好啱，其實唔係嘅，當初都有磨合嘅，即係但係佢 train 到我某啲嘢咯，即係我會覺得佢以往即係點解冇理由啊，即係冇男仔啲咩嘅咩咁樣，但係其實係因為佢有啲嘢咧，你係即係我嚟緊嘅時候，因為我知你個 topic 大概係呢啲嘢，即係我諗有一個詞咧，佢最初嘅時候咧，即係我覺得哇喺。點解每一樣嘢你都要打爛沙盤問到篤？但係佢嗰種所謂嘅打爛沙盤係，你知佢嘅性格好細路女咁樣嘅。係啊。但係其實佢係 mental，即係佢個邏輯都係好細路嘅。佢係會好用小朋友嘅邏輯去問你。咁所以當你用，即係佢要完全明白係啦，嗰一件事，佢要明晒。咁但係你成年人嘅世界，有時有啲嘢就係未必係你要明得晒㗎嘛。又或者你真係解釋唔到嘅，又或者係。成年人嘅世界有時係違心嘅，但係佢就唔係一個違心嘅人，即係你可能你會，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可能以往你，即係你如果你要世界少少，你出嚟面對人，你未必每一樣嘢你都係我心所諗就我所講或者我所做，咁但係佢就話點解你啱啱咁講？即係唔 like 嘅嗰陣時，佢會覺得你唔係佢想知點解啊？咁但係你有時你又唔好想啱啱識啫，大佬我都。即係我就算係有少少違心，都唔係真係同你講啦咁樣。咁但係嗰一刻係即係所以即係依家我成日聽我哋做婚禮啊 MC 啊就你要 make me a better person 啊，又或者你即係令我成為我今日嘅自己。咁你依家睇翻嗰件事，就係因為佢以往不斷咁去問你點解你要咁講？你咁講嘅背後嘅原因係咩啊？我唔明你個邏輯喎，你可唔可以解釋俾我聽？其實嗰時係好，你個人係覺得哇我癲咗，大佬你做咩要？即係呢個係你哋之間最初嘅磨合，最大嘅磨合，最初嘅呢個位啦。但係當你習慣咗佢呢一種，而你亦都嘗試話我唔好，既然係咁，我不如唔好做呢樣嘢啦。因為之後解釋好煩，即係有少少妥協咗啦。或者又未必係妥協，遷就，而係你覺得我做完呢樣嘢，好似其實個世界好似容易啲喎。有時我哋自己會 create 咗個問題俾自己㗎嘛，即係我自己諗多咗啦嗰件事。但係原來我用佢咁直接嘅方法去諗嗰件事，反而係容易解決咗，容易解決咗。咁或者你同人相處嘅時候，你中意咪中意，唔中意咪算咯。係咯。所以互相影響咗，最後係啦。咁我又同佢講咗呢個世界其實唔係你諗得咁美麗嘅。試過喺電台有人俾咗一條聲帶佢，你幫我播啦咁樣。咁嗰條聲帶係有粗口。而佢係唔知嗰句係粗口嚟。咁而其他人問翻佢，唔知都問翻佢就話：點解你俾佢播？我唔知喎。我唔知嗰個係粗口咁樣。咁其實喺佢嘅生活之中都試過有啲嘢佢
講完出嚟，跟住喂，佢唔好講喎，呢個唔得嘅喎咁樣。然之後我唔知喎，我只係覺得佢係咁嘅意思喎咁樣。哦，即係佢係 keep 住喺一個，而我亦都好努力咁令佢維持一個咁嘅狀態啦。咁啊係嘅，係難得㗎，難得。因為我覺得其實我唔想改變佢咁樣嘅一個狀態。係，因為佢開心啊嘛，佢會覺得我認識嘅呢個世界或者我身邊嘅人，咁好彩你身邊嘅人都係一啲好嘅人，或者唔係淨係我嘅，淨係我保護佢冇用嘅，係，而係佢身邊嘅嗰班人其實都保護佢。你對住佢冇人會講粗口嘅。係啦，即係佢好似一個永遠嘅譚玉英姐姐咁樣。唔係，佢真係好感覺好似噶嘛，即係你想象唔到譚玉英姐姐講粗口噶嘛，或者你對住譚玉英姐姐都唔會講粗口啦。但佢最新嗰集訪問有講。係啊，你有睇？唔係阿 Brian 啊嘛。所以我唔講，所以我唔講。譚玉英姐姐佢 more than that 咯，即係咁咯。但係 Amy 係從來一句粗口都冇講過嘅，冇喺你面前都冇嘅。佢喺任何情況之下，我冇識過一個人。認識啊，所以佢咪要好好咁呵護住。唔係，我覺得呢個係，我覺得係好 amazing 嘅，即係一個人可以喺呢一個即係呢一個行業啦。係咯，即係大家都知呢個行業本身你需要，即係你接觸咩人都有啦。即係雖然我哋覺得呢邊已經係好簡單嘅，即係相對已經簡單。係呢邊係。但係佢可以維持住一個咁樣嘅狀態，維持得住咁嘅赤子之心，我覺得係咪完全冇負面情緒㗎？即係佢會唔會？佢會嘅，佢即係點講咧？應該咁講，佢唔係負面嘅情緒，而係佢唔開心。即係佢唔會負面嘅，即係就算佢幾唔開心，佢唔會對呢個世界有攻擊性。哦，即係幾唔開心都係有正面嘅能量可以。佢又唔係嗰隻，佢又唔係 L 嘅。係啊，佢又唔係 L 嘅，佢唔係正義 L 嗰啲嚟嘅，唔係嗰啲嘅。即係佢都係好認清楚，佢係愛憎分明嘅。即係如果即係例如最近咪喺即係某個地方啲人對啲狗，佢對動物嗰樣嘢係極度正義感。即係佢係正義仔嚟㗎。佢係真係一個好公平小孩嚟嘅。但係佢係咪嗱？因為我你又唔聽啦，公平小孩。公平小孩，唔係因為我識有個 friend 咧，其實有少少我懷疑可能類似嘅，因為咧佢哋講嘢嘅 tone 咧都有啲似，因為我個 friend 咧講嘢又好陰聲細氣啦咁樣，咁但係佢有2個小朋友，佢話佢鬧唔到小朋友，即係因為佢當佢激氣想鬧嘅時候，佢就開始喊。哦，佢未至於，佢未去到嗰樣。但係佢會唔會？唔係 OK，我試過有同一啲嘅朋友傾過，我都驚佢俾人恰嘛啫。係咯。然之後有一個電台前輩，我哋都識嘅。然之後佢就話。做咩唔開名啫？你使乜驚啫？冇啦，佢唔想我覺得。跟住佢同我講：你使乜驚啫？胡依欣係唔會俾人恰，即係佢骨子裏會有一個好倔強嘅性格。OK。但係佢就係一個好 soft 嘅一個表面。我哋下一集要請佢。係啊，唔係啊，但係佢然之後，如果你請佢上嚟，我喺度啦。如果我喺度啦，如果啦嚇，佢都係會望喺鏡頭外邊，即係點你知我同佢睇醫生咧，係每一次個醫生問問題，佢就望住我，跟住其實佢係咁樣。係啦，即係佢唔清楚自己係點，因為佢係一個點解今日好似佢嘅專輯？係咯，變咗佢。佢係一個1同0嘅人嚟嘅。所以1同0係，即係總之佢個世界。我同佢調翻轉，就係我會好似我啱啱講，我唔識嗰樣我會學，我學然之後我可以識咗嗰樣嘢。但係有啲人就係我一係識，我一係叻，一係唔識。OK，係啦，我唔知你身邊有冇呢啲？都有，我一係好叻，我一係就0咯，係啊，係啦，即係佢係一個咁嘅人咯，即係同埋你叫佢去教翻你咧，佢未必教到啊，因為佢就咪就咁做咯。你問佢，即係佢之前都學過唱歌啊，成日，但係佢唔中意唱歌嘅。然之後佢啲高音係可以去到某個位，你問佢啦，點去唱？咪諗住嗰音咪去咯咁樣。即係嗰啲啊，明唔明啊？咁但係我就可能會分析佢唔係你嗰個你個喉頭要點樣擺，然之後你要點用力，點用氣，之後有啲乜嘢嘢咁啫。即係你會有邏輯或者你有咁樣嘅解釋，但係佢係冇嘅，佢就做就係。哇，都幾特別喎！即係2個人嘅性格其實都幾唔同啦，但係變咗即係一齊又即係你哋其實係公認嘅好恩愛嘅一對啦，又成日放閃。公認邊個公認？冇啊，邊個係個個咯？阿公。同埋你哋即係網上放閃嗰啲係咪都有共識㗎？即係 OK 嘅，大家都咁樣。我哋冇
嗱，我真係唔知嘅。其實我哋又唔係放閃，我哋冇，我哋唔係生活照咯，佢哋會睇係咯，都好 sweet 咁樣嘅。嗱，人哋覺得 sweet， 我冇辦法。唔係嘅，我阻止唔到人哋感覺到嗰種。我明嘅，因為放閃係有另外一個層面。唔係你 in purpose 係啦，你 in purpose 就哎呀，我哋相處咗咁耐啦，我多謝你點樣對我咩？但係我哋係好少寫嗰啲嘢嘅，即係我哋只不過我哋今日去咗邊啊，我哋一齊去經歷。應該咁講，好多時都見你哋做任何嘢都係一齊，係，即係工作以外啊，就去睇演唱會啊，去唔知邊個活動啊，或者你做嘢嘅時候佢會在場啊。有一樣嘢係好 amazing 嘅，我哋結咗婚，我哋係14年。咁即係12年啦，12年入面我哋唔喺埋一齊，即係嗰個時間啊，即係當然你話返工放工咁樣唔同啦，即係佢返工。咁但係如果你話有一日24小時我哋都冇見到對方嘅，其實數埋手指唔夠10日。哇！即係會囉囉攣咁樣。又唔係，或者可能有係我哋咁嘅機會係嘛？我哋係做乜嘢你都會遷就對方嘅 schedule， 咁我哋係就可以一齊去啦，咁樣一齊去，即係睇戲一齊睇，或者係聽 concert 可以就到就一齊去咁樣。係啊，同埋到咗今時今日，其實即係我會覺得我哋每一日咧，即係有啲人話相處耐冇嘢講咧，我哋係除即係瞓着之後冇嘢講嘅啫。哇！瞓之前嗰刻都仲要不停咁講，不斷講嘢㗎，即係不斷去分享，又或者係即係或者睇緊劇嘅時候，你就會去咁樣傾偈咯。揸緊車嘅時候又基本上又會有啲嘢講咁樣。我有時我嘗試想聽下啲 podcast 或者係即係冇機會。然之後我聽咗2句，跟住佢就不斷喺度就問我問題啦。咁跟住就又喺度傾偈啦。係咯。咁但係兩個都係繼續覺得咁樣嘅生活模式係好舒服。我中意同佢傾偈嘅。我中意同佢傾偈，想少少 me time 嗰啲咁啊，即係如果相處10幾年，其實好多人都話我想都睇下自己唞下咩？又或者自己有少少。唔係嗱，呢樣嘢係嘅，即係我自己會覺得係你唔攰啊，即係所謂嘅唞下或者咩？你覺得同嗰個人相處攰，你先需要 me time。咁如果你同嗰個人唔攰，咁你就會覺得冇乜需要啦，冇乜嘢咯。係咯，唔係呢個係真嘅，呢個係真嘅，即係好似我係好羨慕係咪？啲朋友講啲嘢唔係真，有啲嘢都係真嘅，都係係啦。唔係我10幾年前已經 train 到，我都係講真，係真係。但都好難得啊，好難，因為係要兩個人都係咁諗先係。唔係，我覺得我哋兩個係互補型人格嚟嘅，即係所謂嘅互補係，即係好似我哋做wedding 去 prepare 咁啦，即係呢一樣嘢就係我哋喺 wedding prepare， 我哋係冇嘈過任何一次交。咁而我哋好清楚，即係例如我知道佢有啲乜嘢嘢，佢好堅持嘅，咁我就 OK，你做決定嗰樣嘢。而佢有啲嘢佢係冇乜所謂嘅話咧，或者佢唔想做嘅話咧，你唔想做我做啦咁樣。又或者佢知道有啲嘢我唔中意做，即係都好 repeat 好繁瑣嘅嘢，咁佢就唔會叫我做，佢就自己一個人做晒咁樣。咁所以喺成個 preparation 嘅過程入邊，我哋係唔需要去同對方傾你做乜我做乜。即係已經自動波，已經係所有嘢都已經係 handle 晒咁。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彩嘅。即係我哋可以揾到一個咁樣，即係以前啲人成日講我凹同凸，我覺得唔單止係凹同凸啊，直情係嗰度少咗一個 puzzle， 咁你就自己補落去啦咁樣，咁然之後個 picture 咪完整咗。太令人羨慕啦！係嗱，梁建恒互演一對啊，係咯。咁你即係譬如有啲人就話去到若干年紀咧，即係除咗話啲健康啦，即係翻去嗰個 topic 啦，有啲嘢啦，咁又另外一樣嘢咧，放個中老係啊，咩中老或者中女都係啦，即係我哋都可能就譬如有啲人就會識揾啲運動玩下 pickleball 啊，或者我哋曾經講過嘅，譬如跑馬拉松啊，即係有啲人係突然之間去到嗰個年紀，唔係跑馬拉松，即係終於去到嗰個年紀，可能你就有啲嘢即係要 fulfill 翻下自己。你覺得你有冇呢種，或者可能揾一啲另類嘅興趣啊，或者嗰啲？但係都冇乜，即係冇乜啊！因為咁嘅，我係嗰啲咧，我唔係一啲 plan 好長遠嗰隻，因為馬拉松係需要 plan 好長遠。係你訓練，因為你又係好 systematic 咁樣去，我今日要跑幾多，然之後咩咁樣。但係我唔係嘅，我係真係中意嗰一刻咁嘅嘢咯。咁所以足球又唔係好使好 plan 嘅，你 plan 都 plan 唔到，你唔知今日隊友係邊個，你去到唔知邊個波點樣嚟，唔知邊個嚟邊個唔嚟咁樣，即係嗰啲我會中意嗰種，即係你唔未知啊，你去到嗰時突然間嗰啲反應，即係好似我有時做節目嗰啲，我都會中意嗰一下嘅反應，咁覺得嗰啲係正，即係我享受當下咯。咁想做咩就做咩咯。即係例如
你真係問你仲有啲乜嘢好想做？咁我都會覺得我已經做咗啦。如果我有啲嘢好想做，我就去咗㗎啦。我已經去咗啦，我唔使再要。我等到聽日先做或者係乜嘢嘢咁樣。即係如果係好想做，即係例如我好想做電台，咁我就最終做咗電台。係。咁仲有冇咩人生好想做？即係 bucket list 咁樣有冇咧？睇極光啊！佢哋睇咗啦，已經。唔係我追咗好多次，我追咗好多次嘅，因為我自己睇咗嘅。我嗰次係喺嗰個就係咁啱得咁巧，其中一晚我同胡小姐係冇一齊嘅時間，因為我10日入邊其中一日嚟嘅，其中嗰幾個鐘係啦，其中幾日啦，因為我要提早，因為我嗰次去 Calgary 咁啊去玩去 Banff，咁但係佢就同屋企人一齊嘅，咁我哋都係同屋企人一齊，但係因為我有個 wedding，咁所以我要早啲翻嚟做嘢，咁我就早咗佢哋2日，然之後我就喺 Calgary 嘅翻嚟嗰程飛機上面，我係平面地睇到極光。好癲喎呢個！我係半個鐘就咁望住出邊嘅極光，嗶啦咁。你贏咗喎，咁你我冇人。你有冇試過平時睇極光？好勁喎呢下！係啦，咁我就睇到極光。咁而佢咧之後，我就特登同佢去冰島睇。咁然之後喺冰島都未必成日睇到㗎。我哋去到冰島成7-8日，一日都睇唔到。其中有一日咧，就我哋特登已經去到好偏僻嘅地方，你冰島即係一個環住冰島咁樣樣噶嘛。咁其中我哋去到冰島一個好近郊、好遠即係郊區嘅地方啦，完全伸手不見五指嘅。咁然之後嗰度係一個 Airbnb，然之後有一個室外嘅 Jacuzzi，然之後之前嗰日啲人有啲留言咧，就話哇今晚好正啊，浸住咧應該有啦咁樣 hot tub，然之後有少少蠟燭喺度，然之後望住天上面嘅呢一個極光，好開心啦咁樣。到我哋出去第二日咋嚇，24小時之後我哋望住全部都雲嚟咁樣，即係都睇唔到。咁所以翻到嚟之後咧，我哋就每一次見到依家有嗰啲 app 噶嘛。係啊，即係話俾你知幾多機會咁樣。我試過有一晚係追到通宵，一路向北咯。真係一路揸住部車向北，因為佢睇唔到啊嘛，我冇睇過啊嘛。然之後佢就好話點解唯一一晚唔係一齊，你就自己睇到嘅？不如講咗好耐。所以呢個可能係你哋之間嘅其中一個遺憾，你就好希望可以打破到佢。但係後尾係睇過，唔係睇過嘅，影到嘅。試過有一次好勁嗰次咧，就甚至乎連多倫多市中心都見到嗰次。咁我哋就去到Barrie 嗰度，咁就影到啲，咁佢就好開心。咁但係即係你唔係肉眼就好清楚見到。咁佢都仲會想做嘅，即係我都有問佢想，佢呢排好迷戀啊 Punchy Coon 啊，你有冇追？日本有一隻馬騮仔，咁佢就後尾攞咗 IKEA，唔係 Punchy Coon。嗰隻攞住 IKEA 嗰隻公仔嗰個，咁佢就超級迷戀，咁啊，反而係我問佢咧，你有啲咩想做啊？咁樣，咁我就下一個假期可能做嗰樣。哇！兩件行走，原來都幾浪漫㗎喎。佢係自己睇完極光，唔覺得成件事唔夠 complete 啊，因為身邊嗰個人唔喺度，因為身邊嗰個未睇過。唔係或者我哋兩個都想去滿足對方嘅願望。即係你話唔係放閃咩？咁都唔放閃。唔係咁，恩愛啦，真係。唔係即係好似你哋都會想 fulfill 你自己身邊嘅嗰啲人。你唔講我哋啦，我哋嗰啲已經太過，我哋嗰啲已經算罷啦。係即係咁咯。好開心，喺你口中可以認識到啊 Amy 啦，係啊，或者 Amy 口中嘅認識翻你啊。唔得，我哋有機會揾下 Amy。我覺得好難。有機會啦，下個禮拜啦。你幫橫掂，佢而家應該得閒啲係咪？佢都唔係㗎，都唔係㗎，佢都唔係㗎。咁佢而家應該自由啲啦，唔可以話得閒啲，會唔會自由啲啊？你問佢啊，我代唔到佢答你。似阿 Amy 坐你個位嘅時候，你都要繼續企喺度，因為佢會咁樣望住你。我要企嗰個位，我要企嗰個位，佢先望住個 camera。跟住你又幫佢，你要睇佢咁樣。咁即係又係要第4支咪。OK。好啊，今日亦都 thank you， 希望多謝你 campaign 成功。多謝啦，咁一切順利。就係有冇朋友係住喺萬金市第5區？敲門唔係，其實我只係想敲門嘅時候大家開門。係，即係呢一樣嘢，我覺得華人有時就係你投唔投票，即係好多人就話我支持你啊，但係我冇投票咯咁樣。又或者係我支持你啊，但係我唔識嘅喎呢啲嘢咁即係。我心支持冇用㗎嘛。而家其實係有啲難度嘅，因為大家都好驚撳鐘之後咧，嗰個人唔知咩人。係啦，係有難度。係啦，所以即係認住呢個樣。係啦，認住呢個樣。係啦，係啦。總之如果佢敲門咧，就開門咁。了解下先，即係我覺得即係一個民主嘅社會，大家了解下，你覺得呢個人係咪 appropriate 可以
即係代表你啊咁。即係當然唔係話哦你係華人，我識你，我一定要支持你，而係即係俾個機會去認識。好，Thank you，多謝你嘅時間。Thank you。